Hello，你哋好，我在山上，我係 Gary 啊。今日我哋行山下村同埋荔枝窩，大家幫幫手點讚訂閱我個頻道。我在山上，記得撳鐘仔喎。多謝。今日嘅行程呢，本來喺山下村就返去烏蛟騰嘅，咁啊隊友話唔夠，咁啊去埋荔枝窩啦。今日咧喺大埔墟站咧搭20R 小巴咧去到烏蛟騰，咁20R 小巴咧1個鐘頭得一班車嘅，咁喺大埔墟站咧開咧就係40分，烏蛟騰開咧就15分，大家睇時間啦。烏蛟騰公廁，使唔使廁所？呢棵龍眼樹咧，整棵都係蜜蜂啊，好犀利啊！係咁你喎，係啊，咁你啊，係淡水喎，係咪啊？淡水呢度梗係淡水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行去三馬村啊，一個圈翻嚟呢度，咁咧就輕輕鬆鬆行啫。唔知咩嚟呢啲？而家喺烏蛟騰，今日咧去三馬村，而家呢度就係印洲塘郊遊徑，係啦 C2701。印洲塘郊遊徑。話佢之前唔係嘅，佢新界咧成日都話，我話下次約你飲茶，佢話：嘿，可能我今日死咗咗咧，嚇？我聽日死咗。佢講嘢好灰㗎，但係我個人好開心你話。哦，講笑啫，呢啲叫做。我點樣啫？阿珍呢間咧靠咗上山少少，上樓梯啊！靠咗上，未必㗎，佢哋唔知佢哋點行㗎。上去，係啦，靠咗上。我哋行呢條山路，離山古道，係啦，離山古道。後下邊嗰座苗山，係啦。呢個上吊燈籠啦，呢個上去。不過我哋唔上啊。係啊，呢個上㗎，吊燈籠你喺度上㗎。係啊，冇錯。呢個唔去㗎。啊，嗰個我哋都唔去㗎。話俾你聽，大啲喎。係啊，呢度曬啲啊。呢個領隊係咁㗎嘛。呢個我冇計啦，我哋39蚊，需要99蚊。好啦，離山古道，離山古道。左手邊咧就上去吊燈籠啊，有個黃色絲帶，危險警告牌啊。我哋今日唔上啊。好啦，行到呢度咧，我就未行過呢度。唔係太簡單，我真係未行過呢條路啊嘛。啊，呢個景係最靚噶啦，呢個景係最靚噶啦。乜嘢？我哋上咗去，係啊，你大同啊嘛，大洞係咪大洞啊？我唔記得咗叫乜啦。睇下咩山，你可以講晒出嚟嘅喎，應該。
變咗專業人士喎。Hello， 你好 Hi， ，Martin、Nicole， 真仔。而家920咯，好少噶啦，咁耐。一個大叔或者唔係賣靚仔啊嘛，你又唔係學生，即係一日見過大家睇下啫嘛。係啊，咪就係咯，你冇樣咧，人哋唔睇㗎。我當然啦。好啦，行到度烏三三啊，交硬牙啊，騰涌村啊。好啦，呢條路咧，其實都幾 OK 嘅，喺夏天行都陰陰涼涼都。好正啊！好啦，行到呢度咧，我哋見到有個分岔路，咁咧而家究竟向下定係向上行咧？咁我哋估計咧就見到有絲帶嘅，應該就估計就向下嘅。地圖係冇分岔路睇到，唔知點。我哋向下睇下先。咦，唔係喎，上翻去嘅，係一樣嘅。一樣㗎，咁你要影一影。係啦，我哋行翻係呢度係兜上上去，應該去嗰個兜翻上去。別人的家。路落翻去嘅。咁行呢度啦，係咪啊？呢度哦，呢度又有個欄。頭先我上翻嚟，係啦，行翻。好啦，我呢條路封咗，佢可能覺得危險啦，所以行呢條樓梯再落翻嚟。喂，一樣。我就點解有分岔路嘅？好啦，呢啲廢咗村啦。以前住呢度，嗰時唔使買餸㗎喎。係啊，養雞養豬。好啦，我哋到咗三馬村啦，而家。有棍行先。點解咧？因為啲棍可以撩啊嘛。好似行邊度啊？嚇！哇，好大片。哇！喺呢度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個係嗰啲濕地嘅。影啊影啊！呢個可以影全景啊！好靚啊！呢個濕地。呢根路噶咯係啊，冇錯。咦，冇開啊？哦，有。
咁而家我哋呢度係，下去荔枝窩行下啦。跟住荔枝窩翻咗呢度。係啦，咁行啦，走啦。即係呢度又重複。呢度重複，係啦。阿伯下去荔枝窩啊！使唔使買蜜糖啊？咁啊呢啲蜜糖穩陣啲啊嘛。應該係穩陣。好，2公里啊！荔枝窩啊！喂咗噶啦喎。為咗啦。啊呢個。哇！燉檸檬喎，好嘢喎。係啊。2711，呢度都係印洲塘郊遊徑嚇。1.8公里。本來諗住去三亞村嘅，咁咧本來去三亞村走嘅，而家去埋個荔枝窩行下啦，應該時間都夠嘅。咩事？講。眼睛佢。唔錯喎，呢度幾靚喎。估唔到呢度好多魚啊！咩魚啊？喺呢度咩㗎？呢個碼頭啊？咦，仲有少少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度去邊度啊？呢度？哇！哇，好靚喎！嗰邊啊先係啊，荔枝窩。係喎。嗰度應該係啦。我哋觀景台上去。
好啦，荔枝窩啊，今日唔好開嘢啦，今日因為放假嘅，咁啊變咗好靜啊。你影過啊？真係影咗啊？有冇啊？好啦，荔枝窩啦。哇，好大喎，原來都呢度都。哦，呢個單詞，好，冇開啦。呢度差唔多下面。啊！本來呢度有嘢食，喺度坐度，啱啱執咗應該。呢個特色喎，而家坐喺度。冇指引，呢個上邊啊？空心樹，哇，好大棵㗎，原來都。會買點啊？係咪啲？買啲咩？而家如果我走埋去。
走咯。但係呢啲好危險喎，水嚟嘅好似。佢都記得話你冇嚟啦。係我知啊，即係會濕咯。呢條路我就係覺得呢條路好靚嘅，所以我就叫你行呢條路。哇！死晒啲草。呢咁大，都通常青瓜，係啊。而家要海參，海裏邊嘅青瓜，要海參。好啦，嚟到紅石地貌觀賞區，係冇錯，有條繩係啦。咪咯，係拎唔到嘅喎，應該照計。個書包，咪咯，着住件褸。哇！嗰次如果佢冇得除褸，因為佢仲有個袋㗎嘛。係啊。佢唔忍住，佢要頂住住咁樣翻嚟咯。哇！好嘢，Martin啊！我都覺得佢好嘢。好啦，我哋翻嚟呢度啦。今朝呢度上嚟，而家我哋翻轉頭啦，一個圈啦。經過木人樁啊，穿穿插插過咗啦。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Subscribe。Like, comment, share。我在山上，記得撳個啷啷，要撳全部，有新片會通知你。拜拜。